嗱，OK 嗱，而家咧你搞呢個參與任務係點咧？你去 GCM 板塊，GCM 板塊呢度，我哋咪有個合作呢個嘅新嘅合作呢個，唔好嘈住先嚇。嗱，呢個合作呢度咧有一個初級嘅啟航啦，亦都有個成長啦，又有一個咧遠航嘅，呢個係要合作嘅團隊合作嘅。咁呢一個咧係2600，見唔見到啊？2600U 嘅，2600U 嚇。咁你撳入去，因為我已經發起咗啦，發起咗咧我就有一個咧邀請碼俾你嘅。咁發起人咧你唔好撳發起人喎，你就撳參與協作冚價嘅人。咁你就要打我俾你嘅邀請碼啦。嗱，我呢個邀請碼你睇下係呢個啦 ，CC。2Z2B， 咁你照打咯喎，你打 C 2Z 喺邊啊？咦，你見唔到2Z嘅？哦，CC 2Z，跟住2，跟住 B， 跟住1。嗱，呢個就係邀請碼啦。打咗之後咧，你就撳參與協作啦。參與協作之後，呢度有一個叫做幫忙協助嘅，咁要撳一下，咁就成功咗啦喎。咁喺我呢度，我係發起人啊嘛，我就即時見到你噶啦喎。嗱，我出翻去啦，再重新洗一個版，我入翻去分 coffee 咯喎，我就睇到你噶啦。一定要係上線呢就做發起，下線呢就做參與者嘅。嗱，我而家睇翻呢，我喺邊度睇呢？我喺協助清單呢度睇下，撳入去。咁我有2個發起嘅，一個就係2600，一個咧就係7000嘅。咁你而家參與咗嗰個咧，就係2600，所以我撳翻2600睇啦，我就會見到你噶啦。嗱，掃落去，我揾15個人，我查一查，我就見到你啦。你啱啱參與咗，嗱，我有3個人同我冚價喎，3個下線。啱啱阿珍珠啦，26分之前同我冚咗劈咗一刀，所以而家我唔使2600買噶啦。跟住阿 Candy 又同我冚咗刀嚇，而家輪到你啦喎。阿珊珊又同我冚咗刀啦。咁有3個每人5%，我就俾少15% 喎，所以2600而家變咗2444啦，明唔明啊？係咁樣睇法嘅。咁你每人呢，我哋可以發起3次，亦都可以咧冚人哋3次嘅，因為你哋可以揾你嘅下線嚟到冚嘅，係咁樣玩嘅，明唔明啊？唔明我可以再解釋下，而家俾呢條視頻大家睇咗。